Hello，大家好，嚟到第3堂嘅寫字班啊，又係我雪梨老師啦。咁呢，大家有冇練習寫返之前第一、第二課嘅字呢？應該有啦，係咪？記得點寫㗎咯喎。咁呢，好開心，越嚟越開心㗎啦，課堂會，因為呢，我哋越嚟越多嘢玩啦，寫到詞語啊，嚟緊呢就會寫句子㗎咯喎。大家溫返之前寫過嘅字先。好，我哋抽邊一張卡好？呢個先。上下，家長咧畫圖畫嘅時候其實好簡單，唔需要畫隻手嘅，上邊箭嘴同下邊箭嘴都已經可以。好，小朋友寫上下兩個字先。寫到係咪啊？好容易啊，記唔記得啊？記得啲方向啊，同埋下字有冇斜斜地啊？嗰個第二隻手指。好，跟住我哋寫日，日頭啦，日。唔提㗎啦，自己寫到㗎。然後呢，月，日月，寫到係咪？可以啦，係咪啊？好叻喎，好好喎，好，最後啦，呢個係咩啊？寫咩啊？呢個卡？大小。好，咁家長咧記住係攞翻呢啲卡出嚟咧，俾佢哋自己抽自己寫都可以，非常之簡單容易。好，可以係咪啊？全部寫到晒，好好啊，好叻啊！好啦，咁就今日開始教寫。我哋要寫早上個早啦，牛、羊、山同埋有我有玩具嗰個有。好，我哋寫咗個早字先。早，朝早喎，朝早咧我哋有太陽出嚟噶嘛？太陽即係個咩字話？即係個日字，我哋識寫咯喎個日字。跟住咧，朝早太陽出嚟嘅時候咧，我哋打開手同人哋講早晨喎。好得意喎！打開手講早晨喎。好，首先日頭啦，俾個日字先。日字咧，我唔分其他顏色啦，因為已經係識寫噶啦。啱啱你都寫完啦，係咪？俾個日頭先，日頭出嚟啦，日頭出嚟啦，日頭。跟住咧，日頭出嚟之後咧，我哋打開手啦。記住開車喺邊度先？打開手，打開手，然後咧同人講早晨啦，個頭咧同人鞠躬咁樣咯喎，黐住，跟住早晨咁樣落嚟啦。呢個咧就係早上個早啦，日頭出嚟打開手講早晨啦。講埋個故仔，日頭出嚟打開手講早晨，一路講故仔一路寫，好容易，好簡單。好，咁唔好睇住啦，係啦，我哋唔望住都可以寫到嘅。再寫出嚟，再寫多兩次，早。記住個日字嘅筆上，係啦，跟住之後咧，我哋係打開手先嘅，之後先講早晨，可以係咪啊？寫多次啊，非常非常簡單。好，跟住之後咧，我哋寫牛，牛咧有角嘅，我哋俾隻角佢先，牛角，牛角彎彎地嘅，跟住咧背脊紫色、綠色，牛角背脊
肚腩咯喎，跟住咧腳仔啦。記住有牛角噶嘛，所以咧喺穿過個背脊頭頂都有嘢嘅牛角，腳仔一路落到嚟啦，咁樣嘅得唔得？牛角、背脊、肚腩、腳仔、牛角、背脊、肚腩、腳仔，一路講故事，一路寫返個字。好，自己講故仔，自己寫，冇得睇啦。講到寫到嘅，可唔可以？好，寫多次。係啦，講返個故仔就寫到啦，好好啊！呢個係牛啦，跟住啦，羊咯喎，小羊。羊我哋咧兩隻耳朵咁樣扮羊嘅喎，兩隻耳朵好喎，兩隻耳朵寫先，俾咗頭頂兩個耳朵先，耳仔，耳仔，背脊，肚腩，跟住咧好多羊毛喎，所以咧係多咗一畫嘅。牛咧淨係背脊、肚腩。羊咧，我哋好多羊毛，所以多一藍色呢一畫嘅。然後咧，先到腳仔啦。好啦，腳仔咧，我哋黐住個頭頂。羊咧，呢隻羊冇角嘅，所以我哋唔好篤穿佢個頭，腳仔落嚟就得啦。好啦，呢個就係羊啦。首先咧係耳仔、背脊、肚腩，好多羊毛。腳仔，自己講多次個故仔，寫到係咪？跟住就冇得睇啦，自己再寫多一次，要講埋故仔嘅喎，自己講喎，再寫多一次添，要講到出聲嘅個故仔。寫到啦，係咪啊？好叻啊，好好啊！好，跟住咯喎，我哋山上面喎，小牛同埋小羊咧都會上山上面嘅喎。咁個山咧係點樣㗎？啊，我想畫一畫個山出嚟喎，今次啊，用呢個顏色啊，不如呢度咧有個山，最高嘅山啦，跟住左邊嘅山，右邊嘅山，三個山我有。咁我哋咧行落嚟嘅時候咧，喺最高嗰個山行落嚟，喺呢邊寫咗一次先，跟住我喺中間再寫多一次。好，我哋喺最高個山度行落嚟，跟住咧，記住全部都係落山嘅，全部都係喺山上面行落嚟嘅，好似上滑梯咁，全部咧喺上面落嚟嘅。最高個山行落嚟，跟住咧左邊呢個山行落嚟，跟住行去右邊嗰個山。然後又喺上面行落嚟，行到落嚟咧。今次嚟到呢度，但係我哋要返屋企嘅，所以再多少少返屋企啦。好，睇到係咪？咁正式寫咯喎。中間最高嗰個山行落嚟，跟住咧左邊矮啲嘅山行落嚟。嗱，兩邊咧去到一樣就停啦。跟住咧先可以行過嚟，啱啱好掂到佢。跟住咧去到呢邊咧，又係第三個山咧，同呢個山咧係一樣高嘅，對翻啱。跟住咧點住企好，落山，記住要翻屋企嘅呢個就咁咧，就係三個山啦。我着重係記筆順，咁所以咧。佢哋先記好個筆順，慢慢再請佢寫靚啲啲字，都唔希望係抄寫好多次嘅。
咁有格仔啦，用格仔紙叫佢睇翻啱邊啲係中間線啊。咁開頭可以揾中間有十字嘅一啲格仔布啦，咁佢就可以寫翻直啲。係啦，最緊要係家長示範俾佢睇乜嘢係靚啦，佢可以知道哦，原來我個要求係咁樣嘅，咁佢跟得一次兩次咧就會靚噶啦。真係唔好抄一板紙兩板紙咁樣抄係冇用嘅。係啦，寫一次兩次靚嘅，話俾小朋友聽。你咧第一次寫已經係好靚好直嘅時候，我就唔需要你寫第二第三次。你每一次寫咧都冇心機寫嘅時候，你就要寫幾次你都寫唔好，不如快啲寫一次寫靚佢，我哋就唔需要重複做呢件事啦。好，記得點樣行落山係咪？咁冇得睇啦，小朋友自己寫啦。寫多兩次先，呢個字比較簡單，可以 OK 嘅，寫多兩次就 OK 啦。可以啦，係咪？跟住咧有山上有小牛，有嗰樣嘢啦，我有玩具嗰個有，因為咧比較抽象，所以你要解釋多啲俾小朋友聽，呢個字喺邊度嚟㗎？用咩用啊？咁樣咯。好，咁咧，首先我有頂帽，俾頂帽佢先，有頂帽喎。我哋俾個打橫先，係啦，揸車頂帽咧打橫先嘅揸車，跟住咧好似有朵花咁喎，斜斜地偏向左邊少少嘅，就唔係喺中間嘅，左邊少少嘅。哇！呢頂帽好靚喎，可唔可以畫到出嚟啊？紅色、紫色，記住係打橫先啊，開車先啊嚇。跟住下底咧，原來有月亮喎，我哋咧有頂帽喺個月亮上面喎，咁搞笑！有頂帽喺個月亮上面，好有月亮啦嚇。月字識寫啦，我就唔去分顏色啦個筆順。好，寫翻個月字，月亮彎彎地寫靚嘅直嘅，有要求㗎，自己寫字。跟住月亮兩隻眼睛，我記得個故仔啊，係咪啊？好，一路講故仔一路寫翻出嚟。有頂帽，有月亮，好簡單啊！可以係咪？咁冇得睇啦，好容易啦！有頂帽，有月亮，自己寫兩次，做到嘅係咪？寫多一次，寫多一次。OK，可以係咪？好啦，咁今日咧寫嘅字，我哋再寫多一次，但係咧就冇咁簡單噶啦，我會俾詞語你哋噶啦噃。咁咧我講咗詞語先，一陣間試俾圖畫你哋睇。早上，早上，好容易啦，係咪啊？記得個古仔就寫到噶啦。跟住第二個小牛，牛啊，有角嘅咧隻牛係咪？自己寫啦。做到係咪？跟住山羊，山羊。好啦，跟住俾張卡你哋望下，睇下你哋寫一句句子喎。哇，第三堂可以寫句子喎，犀利喎！我哋寫山上有小牛，山上有小牛，全部字都學過㗎啦，係咪好開心？好開心啊！真係自己識寫到晒呢啲字，成句可以寫到喎，係咪啊？好，咁我又寫一寫先，咁樣，因為寫完句子之後咧，我哋可以加翻一個
句號俾佢，一句完咗啦，句號啦，完啦，話俾人聽完啦，所以俾個圓圈佢嘅。等我寫咗個句子先，小朋友你同我一齊寫。山上有小牛，寫靚啲先，有要求啊！山上有，哎呀呢個黐住啊，要黐住，黐住小牛角背脊肚腩腳仔。好啦，山上有小牛，成句寫晒咧，話俾人聽完啊，寫完啊，完，俾個圓圈佢，句號得唔得？唔得啊，寫得唔夠圓啊，個句號圓啲先，圓。記住係細個嘅，唔好太大個，係啦，唔使咁大個嘅圓，細個圓，咁就靜雞雞話俾人聽，我寫完啦，得唔得？山上有小牛，好叻啊！第3堂咋，我哋寫到句子啦，好叻啊，係咪啊？好，咁今日咧又可以畫下啲圖畫咯喎。咁有咩圖畫咧？除咗呢個山上有小牛之外，仲可以有小羊啦，或者山羊啦，跟住咧山啦、牛啦，仲有一個係早上，睇唔到？早上係啦，得唔得？就係呢啲。好啦，咁記住，如果想繼續學多啲寫字嘅話，記住 follow、like 同埋 share 俾多啲人，咁我先可以咧繼續教大家寫多啲字嘅。下次見，拜拜。